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帶大家去睇火車。睇之前記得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先啊！今日要睇火車嘅地方呢，其實就好近呢個 CN Tower。實質上嚟講就係 CN Tower 嘅斜對面嘅一個公園嚟嘅。咁但係嗰個公園呢，就放咗幾架好古舊嘅火車啦。咁貌似亦都話有一個博物館添嘅。咁唔使錢啊！咁所以我哋依家呢，就去啦。如果睇完火車之後，有冇時間可以去 CN Tower 嘅地下打個彎啊？我唔吸引。公就一直咁想翻屋企啦。大家聽到呢度覺得吸唔吸引，留言話俾我聽，我就覺得呢個唔吸引。In my veins, I've been driving this train. Years in this lane, there's no stopping this flame. Cause I came to the game and I changed it to play how I like, rearranged it to my own domain. Yeah, I got what. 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咧行咗大概10分鐘度啦，我哋終於嚟到呢一個唔知叫咩公園啦。講真，咁呢度咧就係啲好舊式嘅火車泊咗喺度，可以影相打卡啦。咁隔離嗰個咧就應該係博物館嚟嘅。咁上網咧睇就話唔使錢嘅，咁我哋就行啦。咁然後老公其實係極度唔想嚟啦，佢一直喺度放負啦。咁但係 anyway 啦，我係想嚟嘅，就咁啦。即係大家覺得咧睇舊鐵皮火車有咩特別咧？若果大家有睇我哋嘅旅行片咧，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哋咧已經係去咗日本嘅火車博物館嗰度，相隔都不過半年都去啊！話要去睇火車。日本嘅火車同呢度加拿大嘅火車一定係唔同㗎，仲有佢呢度係放咗好多唔同年代嘅車啦，有啲好舊嘅咧，有啲好新嘅，譬如高 train 咁樣啦。之後仲有咩？仲有對面係 CN Tower 啦，仲有水族館啦，同埋重點係嗰啲係唔使錢喎，日本嗰個要錢啊嘛。即係咧。雖然我喺度咩有 CN Tower 有咩，但係啲咩水族館嗰度入唔到去，我哋係冇買飛嘅，咁所以咧就係老婆自嗨緊。係啦，水族館咧就要睇下我哋究竟可唔可以抽到免費門票就去啦。而家揾個靚靚嘅火車頭影相，因為始終你每一個國家都一定會有一個鐵路迷㗎嘛，雖然我哋唔係啦。咁咧呢度咧一直咧係有啲細路鬼喺度嘅，咁唔知係因為有啲細型火車可以玩定係點樣，但係真係好細咯。好似用嚟運工具多啲，感覺上係鎖咗門嘅。想去，但係咧係冇嘢睇嘅。可以俾你咁樣影車頭相，車頭相嗰個，我知。火車頭嘅相。老公可以落去幫我影相啦，咁。忙下，老公又要拍片啦，跟住影相，跟住老婆話：老公唔好嚟啦，我自己一個嚟咯，唔中意咪唔好嚟咯。咁咧喺嗰度咧就見到咧呢度原來呢一個公園咧就係叫做 Toronto 呢一個火車博物館啦。Toronto Railway 知啊，所以我就講中文咯。Toronto Railway Museum， 即係我本身以為係一棟建築物，然之後跟住入邊會講下一啲火車嘅歷史啊，或者一啲零件之類嗰啲咁嘅嘢啦。然之後原來咧係成個公園咧，即係擺晒啲咁嘅火車頭喺度，就已經叫做博物館啦，可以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啦，咁咧完全就係一個露天嘅博物館啦，跟住都冇任何咩好詳細嘅解釋都係冇，就係純粹 show 翻啲火車頭啊，同埋 show 翻啲火車嘅建築咧俾你睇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我諗到
半個鐘都乜都行晒啦，我哋加埋影嘢而家都未夠半粒鐘。因為入邊嗰啲鋪嗰啲咧，後邊呢啲其實咧原來唔係博物館嚟嘅，係啲機鋪啊、餐廳啊、酒吧啊咁樣咯。我本身以為入邊後邊呢個位係博物館咯，點知原來唔係咯，就係成個公園就係叫博物館。咁佢都會喺啲火車頭前面有個少少介紹嘅，就係咁樣咯。咁你話會唔會係一個好博物館，又唔係一個好博物館咯？即係同傳統我哋理解嘅博物館好唔同咯。所以唔怪之得佢話免費，因為佢根本都收唔到錢。同埋啱啱有個牌咧係寫住佢係開12點至到5點嘅啫，即係每日開5個鐘。咁5點即係佢點啊？封公園啊？可能佢係5點鐘之後佢就會鎖咗個公園㗎。咁但係我見到有空人喺度瞓緊啦。咁你鎖咗公園啲餐廳都唔開唔到門㗎？唔知啊，所以係好奇怪成件事。咁咧，大家見到我哋後邊咧有一團人，咁老婆就話係導遊團嚟嘅。因為我聽到其中有一個女士喺度同其他人喺度介紹緊嗰啲火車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其實就已經睇完㗎啦。咁老實講咧，睇咗都唔夠20分鐘。咁我哋就過去 CN Tower 睇下咧有啲乜嘢睇啦。因為CN Tower 其實如果你要去最頂嗰個位咧，係要俾門票嘅。咁但係除此之外咧，咁其實佢下邊都係有啲嘢睇，可能嗰啲 souvenir 店之類嘅物體啩。咁但係因為我見 CN Tower 個官網咧，佢係有寫住下邊嗰幾層都係有啲嘢睇，咁所以我哋依家就過對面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我哋咧其實就已經嚟到 CN Tower 嘅下邊啦，但係咧好似又揾唔到老婆所講嘅嗰個入口，因為好似每一個入口咧都係要你買完飛之後先至可以入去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入先唔上樓上都入唔到去咯。即係我哋基本上咧就白行一趟噶啦。好啦，咁咧就我哋睇下度有冇機會入到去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我哋就拍埋個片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已經喺度環視一周咧，係冇其他入口嘅。咁樓下咧就已經係我哋有個 shop 啦。咁隔離有一啲好似好有趣嘅，但睇唔真係乜嘢。咁但係因為佢一嚟就已經 block 咗你要買門票先可以去到，even係地下嗰層，但係明明我上網睇唔係咁樣。算啦，又入出唔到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就而家唯有咧快走啊！我哋咧又翻歸啦，已經要。就係咁樣啦，拜拜。事後查翻啲資料咧，先知原來我哋當日咧身後黑色嗰個位置咧就係博物館嘅所在位置啊！但因為我哋當日係星期一去啦，佢就係冇開門，係星期3到星期日咧先開門嘅，所以當日咧我哋就係摸門釘㗎。咁而呢一個門票咧，其實都唔係完全免費㗎，係要14蚊㗎。但係你有圖書館證咧，就可以有機會抽到免費門票。另外，片頭老公所影到嗰條小火車軌咧，原來都真係有小火車可以坐㗎，但係當然就要收費啦。可惜嘅係佢官網咧就係冇寫小火車嘅價錢啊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想坐嘅話咧，咁就不妨留意佢哋嘅營運時間，去問下當時嘅職員啦。